好難揾位噃。睇下邊度有位攝入去，最叻有位就入㗎啦。咩啊？講咩啊？冇喎。冇？你睇下手機咯，你唔係 download 咗個 app 嘅咩？睇下邊度有停車場。你睇我電話啊？我成日都好想知咧，揸車係咪唔係淨係向前望㗎？即係要回頭望下咁㗎？唔係，咁正常做人係應該要向前望嘅。咁唔正常嘅話咧？你識唔識揸車啊？咁惡做咩啫？你咪對人好好嘅咩？咪咁都要睇下咩人噶嘛。咁呢條友啊，揸車揸到咁，翻屋企踩單車啦。揸到咁重唔好揸咯，揸翻之前嗰架咯。你之前揸得開心啲㗎。咩啊？都唔關架車事，關咩事啫？關車事。而家條安全帶鬆咗咁耐又唔整，乘客冇安全感啊，關唔關架車事啊？哎唷，我知啦，睇下。唔係啊，係你啊瘦咗啊，所以個安全帶咪鬆咗咯。依家咪好啲啊。好喎，今日。咁今日情人節啊嘛，我想你開開心心喎，快快樂樂喎。開開心心，快快樂樂，唔記得你最叻氹人開心，最鍾意祝人快樂，人哋生日就祝人哋生日快樂。咁我同個朋友講生日快樂好正常啫。即係你仲係朋友啦，你冇朋友㗎？唔係，咁我同佢分咗手嘛，咁我都係出於禮貌同佢講生日快樂啫嘛。喂，我冇同佢講啲咩過界嘅嘢，我咩都冇做。你做咗嘅話，我而家唔會坐喺度同你傾啦。你本身呢個行為就已經係過咗界。咁我同佢講生日快樂啫。咁你嘅動機係乜嘢啊？我冇動機咯。你主動祝福嘅人就係想人哋知道你仲記得人，呢個就係你嘅動機。喂，有位，拍咗先，你唔講清楚，我哋唔好拍啦。咩事啊？有位都唔拍，梗拍咗先啦。捉唔捉到你？你有位你就入㗎啦，而家。我換呢架車 SUV Honda Odyssey 2022年30萬，你話我聽啊，我動機係乜嘢啊？家庭車，我想同你有個家庭，但我都要聽你講。唔會放個手掣嘅。我屌你！你老母講係我㗎。下車。